Hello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Stan 溫師傅。咁今日我喺邊度啊？響宜山啊，啱啱幫人哋做完嘢，所以而家呢有啲時間，所以我會影多少嘅嘢，分享一啲嘢俾你哋知道。清明嘅時候點樣嚟愛拜呢啲塔嘅呢？首先我哋一嚟到，我哋一定係愛拜地藏王啦，或者冇地藏王都好，就一定係愛拜大伯公爺爺啦。拜咗過後就可以直接上嚟，咁樣上嚟我哋點樣做啊？好簡單，打開個門，敲一敲，嗌一嗌你嘅朋友或者係屋企人或者係邊個都好，嗌一嗌佢嘅名，幫佢講一聲，我哋已經到咗啦，請落嚟食飯啦。點解去敲啊？就係因為俾佢知道，俾個往生者知道你哋已經到咗啦，所以呢，就嗌佢落去可以食嘢。咁樣食啲咩嘢啊？如果嘅往生者生前係食齋嘅，咁你哋就買翻齋嘅嘢嚟拜咯。咁樣如果佢生前唔係食齋嘅，你哋就唔好去買齋嚟供奉啦。記得，你就買翻佢生前中意食乜嘢就買乜嘢俾佢就得啦。咁樣拜完過後，嗰啲嘢係咪攞嚟掉咗佢啊？記得嗰啲嘢唔好攞嚟掉，自己可以攞翻去食嘅。可以整翻熱去攞嚟食嘅，記得就唔可以攞嚟浪費嘢，就唔係攞嚟掉嘅。如果係屋企人嘅話，你都係可以喺嗰度食。但如果你係食唔晒，我打包翻去，可唔可以打包啊？係可以嘅。記得。咁樣你行完清過後，你哋係唔想有嗰啲乜氣，唔想有嗰啲唔好嘅磁場喺自己嘅身上。你覺得嘅磁場好似冇咁好啦，你可以用我哋嘅貴人水攞嚟沖翻個涼去。如果沖咗個涼，你都仲係覺得哎呀，好似冇咩安心咁啊！你亦都可以揾我哋幫你沖一沖個花涼去，咁樣就更加嘅好啦。好啦，我係講到呢度啦，今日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